OK， 或者 palm on palm 嘅 plank 啦。OK， 咁好啦，另外一個就係我哋要做個 stretch 咧，我哋做個 hip flexor stretch 嘅，因為其實最緊咧你係呢個位嘅。OK， 咁你就其實好簡單啫，將個腳踏前，跟住向前傾，你收緊個 pat pat 嘅時候咧，你會 feel 到呢個位 stretch 嘅。OK， 如果你哋發覺喂我 stretch 唔到喎，咁點咧？你就騎喺個，即係你將隻腳咧半邊咧就擺咗梳化，行，跟住將個身壓前，咁你就會 feel 到可以用多啲嘅。係啦，咁咧呢個動作就其實係我發覺做咗咧，我大部分嘅客咧個都 back pain 係少咗好多。OK， 咁之餘你其實呢個係一個 program 嚟㗎啦。OK， 你可以成件事 balance 翻你個盤骨，因為大家真係坐得好多，係，咁所以就 OK， 咁 make sure